去中國旅行點樣俾錢？WeChat 幫到你，用海外號碼註冊，綁信用卡，掃碼俾錢超方便，但跨境有限制同埋有手續費，記得瀏覽官方最新資料。想知多啲，即刻入嚟睇下我哋呢集啦！大家好，我係 Alison。喺呢節開始之前，請大家俾個 like 支持下我哋今日嘅節目啊！本片內容僅為資訊嘅用途，非財務或法律建議，請查閱 WeChat 官方網頁，例如 pay.weixin.qq.com 以獲取最新嘅資訊。我哋對任何損失確不承擔任何責任。係，大家好，娜姐喺度。喂，Alison啊，最近呢，我有啲朋友呢問我啊，佢話喂，我去中國旅行啊，喂，點樣俾錢啊？聽就聽好多咩微信、支付寶，喂，都唔知邊樣打邊樣，我點搞啊？係啊，好，其實呢個微信咧付錢咧，其實真係非常之 popular 嘅。咁好多人都會，哇，究竟係點搞？因為佢哋住咗外國咁多年啦，係咪？咁我哋今集咧會講下 WeChat Pay 啊。咁特別係海外人士咧，你哋要注意呢個重點啊，因為你哋都好想翻去國內度參觀啊，去睇下佢哋而家咁嘅發展啊。咁我哋再次提醒啦，呢個資訊係基於咧2025年咧最新嘅了解啦。咁可能咧會隨時變動，咁你要睇翻佢哋嘅官方嘅資料係為準嘅。係，咁第一部分呢，我哋首先呢就會講下國際版同埋香港版嘅 WeChat Pay 究竟有乜嘢分別。咁就我當大家係由零開始啦，就乜都唔知。咁我首先呢就介紹一下啦。咁 WeChat 呢中文呢，我哋就係叫微信嘅，係啦。咁如果你用海外嘅電話號碼，例如澳洲+61註冊呢個 WeChat 嘅話呢，就會變成國際版嘅 WeChat Pay 噶咯喎，咁佢主要咧就係用外國嘅貨幣嚟到結算啦，即係用澳幣啦，咁就係適合呢個短期旅遊嘅人士。咁國際版咧主要就係靠綁定外國嘅信用卡直接扣款，即係綁你澳洲嘅信用卡咁直接扣款嘅，咁就唔可以用澳洲嘅電話號碼註冊，然後走去綁一張香港嘅信用卡，咁就係唔行得通嘅喎，唔可以咁樣做嘅喎嚇。嗱，咁大家就要注意翻啦。咁你國際電話號碼要綁翻國際信用卡，即係澳洲嘅信用卡。咁國際版咧，主要咧就係用嚟掃碼付款買嘢啦。因為涉及呢個跨境嘅限制啊，我哋會喺下面咧再詳細討論下呢樣嘢嘅嚇。咁如果係用香港嘅電話號碼註冊，就係 WeChat Pay Hong Kong。咁就係用港幣咧嚟到結算嘅，咁仲可以咧跨境去中國啦、澳門啦用啦，咁就好似八達通咁方便。咁你俾幾多 top up 幾多，咁就係用幾多。咁香港版咧係會支援更加多嘅功能㗎，咁就好似增值啦、轉數快啦、銀行轉帳或者係去啲鋪頭度增值咧。咁我哋下面咧亦都會詳細再繼續講㗎噃。冇錯啦，咁係咪即係話去旅行咧，即係漫遊咁樣啦，咁樣張卡我澳洲或者紐西蘭嗰張電話卡咁啊漫遊啦，咁啊用翻紐西蘭或者澳洲嗰個電話，咁就註冊咁 OK 啦。咁喺即係唔使喺大陸嗰度再整張大陸 SIM 咁樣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係啦，冇錯啦。咁就算你換咗大陸嘅 SIM 卡啦，咁你諗住可能平啲喎，買張大陸卡好過用漫遊咁貴啊。咁你原本咧嗰個 WeChat Pay 咧裝咗喺你電話入邊咧，咁你照樣都係用得嘅，係你換咗卡都係冇影響嘅。咁但係你換咗卡咧，咁你都要注意翻係你係WeChat Pay 嘅 International 啊嚇。咁 WeChat Pay 咧支援發短信啦，同埋可以打電話嘅。咁就講完咗呢個分別之後咧，咁下面咧我哋就會睇下點樣綁卡啦，同埋要身份認證咁樣啦。咁呢個就係第一步嘅。首先咧，你就可以去翻 Play Store 啦，或者係 Apple Store 去 download 翻啦，下載呢個最新版嘅 WeChat Apps 嘅。咁註冊咗之後咧，就要
即係要做呢個身份嘅認證。國際版嘅話咧，你就用你嘅 passport 啦、護照嚟到做身份認證啦。咁而香港版嘅話咧，你記住你要有香港嘅電話號碼嚇，咁就係用香港嘅身份證咧嚟到做呢個身份認證嘅。呢個身份嘅認證做咗之後咧，就要 set up 一個6位數字嘅支付密碼啦。咁你付款嘅時候咧，有時會叫你撳呢6個字啊，咁啊千祈咧唔好唔記得咯喎。冇錯啦，究竟點樣去入錢落去你個 WeChat 嘅錢包裏面呢？咁澳洲或者香港嘅信用卡又係點樣綁嘅呢？咁嗱，國際版呢，你可以直接綁你嘅 Visa 或者 Master、JCB 等信用卡，咁啊唔需要呢一個嘅儲值嘅，即時扣款嘅。你只要綁你張卡呢，咁就得㗎啦。咁就你確保翻你張卡呢係有支援海外交易嘅呢咁嘅功能啦。如果唔，你自己就要留意翻啦。咁啊，香港版呢，除咗綁卡之外呢，你可以呢。喺 Seven 啊、OK 啊、屈臣氏啊、麥當勞等嘅地方咧去充值嘅，或者咧用銀行戶口咁樣轉數過去，亦都得嘅喎。香港版就可以 top up 啦，但係澳洲版咧就冇得 top up 咁樣嘅。係啦，咁聽落咧就比較簡單啲，同埋香港版係比較容易運作啲啊，我覺得。學多啲 function，即係可能用過就係啦，多啲 function 係啦。係啦，方便啲啦。係啊，咁仲有冇啲咩其他嘢要注意咁樣嘅咧？咁你綁卡嘅過程咧，你咪要俾啲個人資料，例如啲信用卡啊，後面嗰個 CVV 嗰個 number 啊，咁個3位數到期日啊，咁你關鍵就係你下載咗個 app 之後咧，你就註冊你嘅 document 啦，你嘅身份證啊，或者你嘅passport 啊咁樣啦。咁然後咧綁卡你就要設密碼啦，咁啊記住呢樣嘢，通常都係6位數字嘅。咁你就每次 payment 咧，即係你確定你要俾錢呢一個嘅merchant嗰陣時候，你就要入呢個6位數字，然後你個 payment 先會過嘅。咁人哋攞到你嘅電話咧，都未必可以即係攞到你啲錢啊。咁啊最尾咧，你都係要睇翻官方嘅 app 啦，睇翻所有嘅instruction 啦。咁以上嘅資料其實咧都係 same to 呢一個嘅紐西蘭嘅。如果你係紐西蘭嘅電話號碼咧，咁啊加64啦，咁然後所有嘢都係一樣，都係國際版，咁啊用翻紐西蘭嘅信用卡。咁就得㗎啦。係，咁第3部分咧，我哋就講下呢個限制啦，同埋手續費。咁國際版咧，其實主要都係咧用嚟消費啊、買嘢咁樣樣，係綁定你嘅信用卡啦。咁額度方面咧，即係嗰個信用額咧，咁每一日咧消費咧，其實都有上限嘅喎。例如單筆嘅上限咧，可能係人民幣嘅5000蚊啦。咁但係都要視乎翻銀行嘅情況而定啦。咁你要查詢翻最新嘅官網，因為佢成日都會變，有時即係又可能多啲 function 或者係改變其他嘢，咁你即係成日都要去 check 住睇下，可能又有無端端又有啲新嘢出現，咁你就要 update 翻啦。手續費方面啦，如果你綁外國嘅信用卡消費咧，你要問清楚你自己澳洲嘅銀行發行嘅機構咧有冇手續費啦，譬如海外嘅手續費或者係呢個匯率嘅手續費咧，咁呢啲都要問翻清楚啦。香港版咧就手續費就較低啦，跨境嘅時候咧亦都可能有少少嘅匯率轉換費咁樣樣嘅。係啦，咁啊其實嘅外國版呢，即係你拿住嚟國內消費呢，幾好嘅 payment method 嚟嘅，又安全啦。拎你張卡，又或者你錢包裏面已經有錢啦，咁或者之前你已經準備咗啲都得，咁就掂晒㗎啦。阿娜姐咁啊旅遊嘅小貼士啦，咁最好呢。你就通知翻，你當地嘅銀行咧就會去中國，咁避免佢以為你張卡俾人偷咗，係咪？咁點解會有啲咁多個overseas payment 咧？咁雖然咧你有WeChat Pay 啦，咁但係你都帶翻少少現金喺身，即係呢一個人民幣。咁一去到一啲細啲嘅省份咧，佢哋都仲用緊現金嘅。你去到啲大省啊，例如深圳啊、上海啊、北京嗰啲咧，好多 merchant 咧淨係收 QR code payment 㗎啦。咁啊現金你俾佢都未必有得找啊。咁啊另外啦，咁中國咧即係好多嘅地方都係有呢一個嘅 QR code payment， 有啲地方都可以收到啲咁樣嘅現金，但係主力都係去晒呢一個嘅 QR code payment 呢個 WeChat Pay。
WeChat Pay 噶啦。記住啦，你資料咧就好重要嘅，你上傳你嘅個人資料，你嘅 passport 之前你睇清楚，都係呢一個嘅官方嘅 app 嚟嘅，唔係其他嘅 app 啦。咁啊，確保翻你自己嘅私隱啦，你個 privacy 啊同埋個 security 都好緊要啊。咁啊，仲有呢一個網絡嘅連線方面啊，咁啊有啲咩 scam 嘅 text messages 咧，你自己都要留意翻啦。咁啊，最重要提醒翻咧，以上都係一般嘅我哋嘅分享啦。咁又唔係啲財務啊或者專業意見啦，但係都係分享翻我哋自己嘅經驗啊。咁啊，睇翻你自己嘅情況同埋銀行嘅 situation 去調整翻啊。係。就係咁樣啦，冇錯啦。咁就今日我哋講到呢度先啦。咁啊，下兩次咧，我哋就會講支付寶嘅。咁想知道咧兩者有啲咩分別嘅話，邊個會好用啲咧？咁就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，仲要撳埋個鐘仔，咁就唔會 miss 咗我哋嘅 video 啦。冇錯啦。咁咧，你哋有冇用過 WeChat Pay 去旅行啦？有啲咩好？有啲咩麻煩嘢？咩棘手嘢？有啲咩嘢可以同我哋分享下喺下低留言啦。咁啊，本片內容咧只供參考，唔係財務或者法律建議，記得去翻官方嘅網站咧睇翻呢個微仙嘅最新嘅資料啦。咁我哋下一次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